咁我同大家講下，等陣，等我刪咗個嘢先。你哋知唔知道咧？空手道咧咪有絕招嘅，叫做手刀啊嘛，係咪啊？即係咧，空手道佢有一個絕招叫手刀，係佢即係咧，你知寵物小精靈咧，Pokemon 咪有一招叫 Karate Chop 嘅。嗰個 Karate Chop 即係咩？即係手刀咧。It's a stereotype，OK？即係人哋話啊，一講到空手道就即刻諗起手刀啦。手刀係乜東東咧？係咪先？手刀通常就係話你咁樣，你係咁狂喪咩，你練到咧嚿骨咧堅硬如鋼咁樣咧，跟住之後咧就擺一沓磚。其實咧中國功夫都有嘅，擺一沓磚，跟住話成沓磚咧都俾佢劈到斷晒。有啲人話啊嘛，有啲人賣廣告話，嘿，一個普通嘅物理老師啊就可以做到劈磚噶啦，佢都係劈一嚿磚就知唔知啊？人哋嗰啲功夫空手道嗰啲咧係劈一沓磚。我話你試下劈一沓磚啦，係咪先？我睇你用咩物理學嚟劈嗰一沓磚係咪？一嚿磚就話得啫係咪？一沓磚我睇你點整係咪？嗱，我話啦，就算我攞把刀出嚟，我話啦，就算真係俾我，就算真係俾我攞把刀出嚟，你覺得呢把刀可唔可以劈到一劈？即係呢一把刀，即係我問你 realistically 呢把刀可唔可以劈到一沓磚先？廚刀啊！你用廚刀，你吉都吉唔穿嗰一嚿磚啦，係咪先？好似吉唔穿係咪啊？咪就係咯，你劈又劈唔到一沓磚係咪？都係手刀勁啲係咪 ？In a way， 我哋啲人咧話：哎呀，好驚啊！廚房都話廚刀有乜咁乜嘢啫？如果我用摩打手係咁起勢咁劈你啊，劈，one day 啊，真係俾我劈咗成沓磚。我話如果真係俾我劈咗成沓磚，我話喂，咁我劈落你度，你咪實死冇生係咪先？咁係咁起勢咁劈咯，劈，咪就係咯，係咪先？你起勢咁劈啊，劈到有成績為止係咪？都唔明嘅，啲人咁驚啲武器，我話你驚槍都還可以接受係咪？但係你話中國功夫嗰啲可以練到刀槍不入嘅，不過唯獨係人哋嘅手指，人哋都練咗氣功咧，有內功咧，可以插入你嗰度咧，你就知驚係咪先？你應該要識驚下。手刀都係啦，手刀本來都係中國傳入噶啦嘛，中國功夫咪一沓磚用手嚟劈嘅，有啲咧係用個頭嚟頂磚噶嘛，即係啲磚特登砸落你個頭度噶嘛。啲特種兵係咁練噶嘛，即係攞啲磚嚟掟落你個頭度噶嘛，砸你個頭噶嘛，攞啲磚大石砸死蟹嗰啲咁樣。我話真係有噶喎，係咪先？心口碎大石嗰啲係真係有噶嘛？你以為全部都係假噶咩？係咪先？真係有真功夫噶嘛？不過有啲人出嚟招搖撞騙，唔代表冇真功夫噶嘛。真功夫真係有噶嘛，可以插到嘢噶嘛？係咪？呢個我話你起勢咁練咁啊，你劈磚啊咁劈下，真係俾你劈到一沓磚咧，咁你隻手刀咪勁過人哋把刀咯，係咪？人哋把刀都做唔到啊，知唔知啊？手刀可以做到，我話手刀仲得人驚過刀咧，係咪先？我話好啊，係咪？Gary Lau 佢有拳頭啊嘛，你有拳頭咪大晒啊嘛，係咪先？拳頭咪大晒啊嘛，我總有方法治到你嘅，係咪？一定有方法，射包都一定有方法可以治到嗰隻嘢，係咪？